Sarah 你好，大家好。係。係啦，今日我哋其實有幾個即係因為 Gordon 咧，重點都係比較關注國際嘅局勢啦。當然香港都係非常之熟嘅，所以其實今日我哋有兩個話題想同大家講嘅，Trump 嘅即係新嘅移民政策，另外即係香港嘅大火，即係好多疑點啦。不過首先咧，我哋都講下而家即係好似國安處咧，今日咧有兩件事，一個就係、即係揾咗啲外交公署，即係駐港外交公署揾咗啲外媒嘅負責人嚟講，叫佢哋好自為之。另外我哋即係採訪過嘅案發咧，而家又被國安拉咗，不如從呢度先講起先，好唔好？好啊，嗱，我想咁講嘅，即係我咧就唔係一定淨係講國際嘅嘢，咁但係香港嘅嘢喺國際整個宏觀嚟講咧，就個重要性係越嚟越細嘅，咁所以我就無論我人喺香港或者人喺外邊啦，或者唔喺香港啦，我都即係減少咗講香港嘅嘢。即係我係過去嗰幾年，就算喺疫情爆發之後，我長時間都喺香港，但係我都係講美國嘅政治。點解咧？因為香港嘅嘢嗰個影響力即係重要性好低嘅。但係今次咧呢個悲劇咧，就係對香港嚟講係一個好不幸嘅事啦。但係咧，香港已經有超過10年咧，就冇任何消息可以上國際頭版嘅。咁但係呢個咧人為嘅災難咧，呢一個我認為係一個大屠殺嚟嘅。呢一個咁不幸、咁羞恥嘅嘢咧，就令到香港成為世界大新聞。而且呢個世界大新聞咧，我覺得唔係短期嘅嘢。即係倫敦喺好幾年前發生一場火災，裏邊有啲人為嘅疏忽。咁嗰度講緊係一棟大廈，一棟大廈嘅即係一個火警，同埋死咗超過70人，即係70幾人啫。咁咧就都俾人講咗好多年，同埋有一個獨立調查委員會做咗一個好嚴謹嘅報告，最後揭露咗好多嘢出嚟。咁呢個都係一個即係到而家咁多年之後，我哋都仲講緊嘅喺英國。OK，咁香港呢個咧就係如果香港嘅歷史嚟講咧，根本咧過去100年嘅最大嘅災難，同埋咧即係同全世界嘅大城市比較咧，基本上都已經係超出晒。即係香港嘅醜嘅嘢咧，就創咗世界紀錄，好嘅嘢咧就冇嘢值得講。咁所以呢個悲劇咧就已經係一個國際嘅嚴重嘅問題嚟，裏邊反映咗好多問題嘅。咁所以咧我自己都講咗3集。咁但係如果喺香港嘅人咧，頭先阿 Sarah 都講過啦，我覺得咧你哋即係可能每一個人都應該要審時度勢咧，係小心去從事你嘅分析同評論。咁所以呢度順帶一提咧，就有好多人啦，即係佢哋惡意嘅留言啦。譬如我講咗3集關於呢個宏福苑嘅大火啦，佢話你唔喺香港，你講乜嘢？香港嘅人比較更清楚。嗱，我就睇到咧就係話，我哋唔喺香港咧，我哋對於呢個言論自由嘅空間咧，可能我哋掌握到更多嘅空間。咁所以因為我哋對香港有感情同認識咧，我哋更加有責任或者發揮得更好。即係喺香港以外嘅嚟自香港嘅人咧，我哋更加責無旁貸。所以正因為我哋唔喺香港，我哋更加要講。但係我嘅講法咧，就無論係即係個人安危係一件事啊，另一樣嘢咧就話，我覺得我哋任何嘅分析評論咧，都唔係一種情緒嘅宣泄。即係呢種咧就唔係，又唔係新聞，又唔係報道，又唔係研究，又唔係分析，係冇意義嘅。即係咁樣鬧邊個點點點咁樣，即係最無恥咁。呢個咧，我覺得係理解嘅呢種情緒，但係我就唔做呢啲嘢，因為做咗之後冇用嘅，係咪啊？咁所以呢個就係希望大家共勉啦。無論你喺身在何方，你哋都要保護自己啦，都要彰顯公義之餘咧，要有一啲技術嘅考慮啦，要有一啲智慧，即係用一啲智慧嘅判斷去做你嘅事。係冇錯，所以大家需要理性嘅分析，而都係講事實，即係講理據咁樣。係啦，不如即係我哋從呢個大火，因為而家爆出好多疑點嘅。因為我知 Gordon 咧就有比較即係強嘅分析能力啊，所以我都好中意即係你對一啲大事咧，係啦，即係有好多啲比較詳細嘅，係啦。咁即係今次大火有好多疑點噶嘛。首先我哋從講呢個疑點啦。我可以直接一講咧，就話我哋冇現場去調查，我哋又冇
即係冇嗰個工具。但係我睇到即係香港嘅即係官方嘅報告啦、民間嘅評論啦，同埋嗰啲災民嘅自己嘅經歷啦，我可以睇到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就係無論香港嘅媒體啦，或者我要睇咧就係話有位李先生啊，佢喺呢個宏昌啊，即係第一座起火嘅低層啊，2樓應該係被困一段長時間嘅。咁呢個好多媒體訪問過。一個華人嘅媒體叫做柴靜啦，呢個都係一個點講咧？我覺得柴靜咧係因禍得福嘅，因為佢曾經咧就喺即係央視咧講過嗰啲中國嘅污染問題，咁就俾人屏蔽啊，俾人打壓啊咁。咁而家佢人喺海外喎，咁佢就可以更加自由咁樣去報導啦。咁所以佢嘅節目嗱，每一個人嘅觀點都唔同，但係我睇咧就唔係睇佢觀點。佢訪問咗好多人，同埋佢作為一個調查新聞工作者咧，佢係轉入咗好多嘢。咁所以難得咧，佢作為一個即係嚟自中國內地嘅人，又有海外關注嗰啲其他嘅國際事務啦嚇，又講下文革嘅回憶啦。佢都訪問咗呢位即係生還嘅李先生。咁咧呢位李先生咧應該都接受過其他媒體嘅訪問。我覺得呢度最重要一樣咩咧，就係話，我哋從呢啲訪問同呢啲災民嘅實際嘅嗰個死裏逃生嘅經歷，我哋發覺一樣嘢，就算係第一座最初起火，即係第一個起火嘅大樓裏邊死傷，即係都係好嚴重嘅。但係點解有人被困超過10個鐘頭或者10幾20個鐘頭，佢哋都可以即係生還，仲係即係冇受傷咧？嗱，呢一樣嘢咧冇乜人提到呢樣嘢，但係你從呢個訪問度，我就發覺呢樣嘢啦，就係因為佢哋嘅工程一早完成咗。嗱，我就係講研究講分析工程咧，佢嗰部分一早完成咗，所以嗰啲發泡膠嘅嗰啲膠板咧，即係本來係封閉住個窗咧，就提早拆除咗。咁呢位李先生自己講嘅。佢話因為嗰啲發泡膠，佢睇到好多高熱燃燒咧，就會整爆啲玻璃。佢嗰個單位嗱，呢個就係佢不幸中大幸啦。因為冇咗啲發泡膠，所以咧嗰啲玻璃冇爛到。嗰啲玻璃冇爛到咧，就嗰啲火咧就入唔到屋。咁佢就揾毛巾就遮住晒啲邊啦，遮住晒啲門啦，所以捱到10幾個鐘頭就執翻條命。咁嗱呢度連帶咧，我就俾一個分析同大家分享啦。有好多人咧就做好多陰謀論嘅，即係有啲陰謀論可能真，有啲係靠估嘅。佢哋見到咧就火頭四起，就話會唔會有嫌疑或者係不尋常咧？會唔會係呢個即係佢諗多咗啦？就話可能係蓄意做一樣嘢，縱火燒咗呢幾棟大廈，然後跟住整到好多古仔出嚟。嗱，我話俾大家聽啦。其實我已經喺我嘅節目度或者喺呢度我都講過，如果你啲窗爛咗，或者你啲打開個窗出邊燒緊，嗰啲火舌攝咗入屋，大家知唔知道咧？每一個家居裏邊都有易燃物嘅，所以如果你啲玻璃爛咗，你又冇啲毛巾擋住，嗱，毛巾擋住冇用咧，玻璃爛咗。但係如果你話玻璃爛咗，啲火衝入嚟，其實呢度就解釋到點解有好多個火頭啦。同埋亦都解釋到我睇嗰個現場嘅即係影片啦，點解同一棟大廈有啲地方燒緊，隔離幾個單位又唔燒咧？上邊有一層係燒，下邊又唔燒咧？其實好簡單，就係因為發泡膠嘅問題啦。所以呢一個發泡膠嘅問題，亦都係一個非常嚴重嘅一個兇手嚟。咁所以呢個就牽涉入人為嘅疏忽。咁我而家唔知道咧，我對呢個香港呢個現行嘅政府嘅監管啊、調查啊、執法啊，我完全係冇信心嘅。咁但係如果係以前嘅香港政府咧，咁喺呢多方面咧就可以揾到一啲實際要負責嘅人，同埋將佢哋繩之於法。仲有一樣嘢咧，嗱，最初呢個鄧炳強咧就俾我鬧爆啦，即係我講道理嘅啫。鄧炳強啊，對住我都要啞口無言啦。佢跳出嚟喺未曾有調查嘅時候咧，未曾有結果，乜嘢都唔知咧，佢就話嗰啲棚網係合規格嘅。喂，你咩都唔知你就講咗，
咁呢個咧就即係有好大嘅嫌疑，你係咪為咗山東某啲公司咧？我唔知啦嚇，你自己要解説啦。咁但係而家咧進一步政府自己嘅消息都話咧，有啲棚網係唔合規格嘅。咁佢哋咧就話換咗啲其他嘅棚網。咁如果我睇咧就話兩個最大嘅兇手咧，就係嗰啲易燃嘅棚網，同埋嗰啲非常危險有毒嘅易燃嘅發泡膠，兩樣加埋咧。就算你個火頭喺邊度咧，你嗰棟大廈咧都會被波及噶啦。即係好似一個你知啊嗰啲火藥嘅藥引啊，係咪啊？一路咁向上升啊！因為我哋睇到最初喺2:51嘅影片，你見到佢唔夠10分鐘咧就燒到上好高層，因為佢跟住嗰啲易燃嘅棚網一路燒上去嘅。咁同埋咧，因為你辣着咗嗰啲非常危險嘅發泡膠咧，佢哋高熱之下咧就整爆啲玻璃，咁於是咧嗰啲高熱咧就走咗入去裏邊，所以裏邊嘅單位咧就變成灰啦。咁呢個咧，我又覺得咧就雖然佢哋嘅唔知佢哋為乜啦嚇，香港呢個而家特區政府嘅一個負責搜救嘅警司咧，就接受咗香港嗰啲外國媒體，即係左派嘅中共控制媒體啊，香港商報嘅訪問。有畫面有聲有訪問，咁呢個警司咧就話講到裏邊好慘啦，然後講到佢哋好悲天憫人，點樣去救人或者點樣死咗之後，佢咧就好形象化咧，就話成個遺體都燒成灰啦，咁咧就剩翻個頭同埋一隻手，其他四肢都揾唔到啦。我想講下咧就係話，我知道呢啲警察都係人，佢哋當時都係拯救生命。但係而家政府嘅嗰個香港政府嘅宣傳咧，就係突出呢啲好人好事啦，即係將呢啲悲劇咧就變成動人故事，即係好似以前大陸嗰啲宣傳，差唔多呢啲變成標兵啦，變成時傳祥，變成雷鋒，係咪啊？變成嗰啲嗰啲模範英雄啦。其實你一個拯救人員，你去到嗰個位，無論你係消防警察或者救護都好，你其實根本都唔可以唔做，呢個係人性，一定要表現，一定要救人，一定要做呢啲嘢。咁但係呢個我係好敬佩佢哋咧。但係實際上點解要死咁多人咧？我哋睇到呢個人為嘅疏忽咧，係同政府、特區政府裏邊嘅唔同嘅部門咧，係脫不了關係。咁但係我都好似喺呢個節目都講過啦，喺大陸如果高鐵又好，乜嘢嘅災害都好，水災、風災、雨災乜嘢都好，如果係涉及一啲政府部門咧，就肯定有人落馬嘅。就算未審先判咧，都拉嗰幾個官員嘅，甚至有官員要坐監嘅。而家睇香港嘅趨勢咧，佢拉嚟拉去咧，就刑不上大夫。總之，特區政府裏邊冇人需要負責，係咪？呢一樣嘢咧就比大陸都不如。咁同埋咧，我哋到而家話你嗰個警務人員嘅訪問喺香港商報呢個係老牌嘅左派報紙啊，中共直接控制，講到幾感人，講到熱淚盈眶。但係其實點解要咁樣去攞個白骨出嚟咧？點解嗰個人得翻個頭，得翻隻手咧？點解會出現呢樣嘢咧？係咪？呢個就關係到香港點解唔用自己嘅標準喺香港做測試，而係買咗大陸嘅器材、大陸嘅工程嘅嗰啲材料或者嗰啲工具，咁然後就話呢樣嘢係合格。同埋點解你鄧炳強可以下巴輕輕講嘅咁嘅説話？點解喺未曾有任何資料就衝出嚟話啲棚網係合規格咧？到而家連一句道歉、一句對唔住都冇嘅喎，係咪？咁但係同時咧就話嗰啲香港人咧就以災亂港啦，咁咧就開始咧國安就喺度活動。我講句笑話咧，就話國安拉嘅人分分鐘多過嗰啲因為呢個疏忽而被起訴嘅人。呢一個咧個本末倒置，個比例都錯咗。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香港除咗係有一個咁嘅人為嘅大災難，死咗咁多人，令到香港無端端喺冇好消息之下咧，成為國際嘅大新聞。呢個最醜陋、最丟面嘅
就係嗰個後續嘅處理咧，就係令到香港再雪上加霜，再一次蒙羞。咁當然唔好講咧，就係話我諗唔知大家點睇咧。競選好重要啊，但係你都唔使喺呢個時候係咁樣逼嗰啲災民去投票嘅。即係一個即係民主選舉嘅爭議就係話，我有權唔去投票噶嘛。我病咗我都唔投票啦，何況我死咗咁多人，係咪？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弄巧反拙咧，做得好肉酸嘅，我覺得。係啊，所以而家即係其實大家都想即係追查呢個真相，因為每一個人嘅生命都係即係非常之重要噶嘛。咁你150幾條生命已經冇咗，咁到底點解會起火咧？咁除咗你頭先講嘅呢兩個原因之外，即係個消防鐘全部係唔響嘅喎。呢個消防處咧又唔使去負責嘅，係嘛？即係係啦，其實佢哋應該要通知消防處嘛。咁即係其實呢個我想講一樣嘢咧，就係話，嗯。當然嗰啲維修公司啊、顧問公司啊，或者嗰啲管理人員啊，或者即係大廈有關嘅部門啦，即係嗰啲私營嘅嘢，即係總之關於呢個屋苑裏邊嘅，無論係嗰個維修商啊、顧問啊，同埋裏邊嘅管理，佢哋見到啲消防喉冇水、警鐘失靈，佢哋梗係要負責啦。但係我想問，即係一個普通嘅常識，我哋平時啊成日都即係喺讀中學嗰陣時，先間唔中啊要即係唔好話定時定候啊，唔係間唔中啊要走火警，係咪啊？我哋每2個禮拜都見到嗰啲消防嘅督察咧走嚟檢查嗰啲器具嘅。點解佢做咗呢個維修差唔多2年啊？你消防員有冇嚟過咧？有冇測試過啲警鐘咧？有冇睇過啲消防喉嗰啲有冇水供應咧？係咪 work 緊咧？係咪啊？咁樣你消防處而家係咪應該講句説話？你究竟過去嗰2年由呢個維修工程展開咗之後年幾2年，你究竟消防處有冇人實際嚟過呢個地方？我覺得咧，而家就冇人敢問啦，因為而家我講乜嘢你都話我以災亂講啊嘛，我唔敢問咯喎，係咪啊？連嗰啲外媒啊都唔敢講嘢咯喎，即係咁樣喎。咁其實即係你想點咧？係咪啊？我真係唔知佢想點。係啊，所以而家我哋只係想揾個真相啫，為死難者揾到個真相。不過呢個真相咧，我覺得即係需要更加努力嚇。咁但遲早好似呢一個財政，佢係大陸嘅記者，佢都可以採訪香港嘅生還者，係想討翻個真相。咁你而家咁你香港政府就咁樣壓咗個言論落嚟，咁其實係同大陸有咩分別啦？我頭先講過啦，係有分別嘅，衰過大陸啊嘛。即係大陸咧，佢雖然係一黨專政，佢雖然裏邊有好多黑幕啊，亦都冇獨立嘅司法系統啊，但係佢有一套制度咧，就係話嗱，我而家唔係讚賞中共啊，大家知道我嘅立場係點啊。但係佢嗰個制度咧，就唔係獨立嘅司法系統，就話如果即係死咗某上下嘅人咧，我眯埋眼都要斬幾個頭落嚟嘅。咁咧嗰幾個頭咧就係嗰啲黨同埋政府嘅代表嚟嘅。咁呢個咧其實咧都有佢嘅唔公平嘅地方。第一就話你咁樣即係冇經過一個獨立嘅司法系統，一個完善嘅偵查，係咁樣揾幾個人頭，其實咧嗰幾個人未必一定係有罪。第一，第二就話呢一樣嘢咧變相地咧，令到有關嘅地方政府咧喺任何災難發生嘅時候咧，夾硬壓低，減少嗰個報出嚟嘅死亡人數，所以你明明死咗幾百人，佢都話死咗幾十人嘅，咁樣咪弄巧反拙。但係起碼佢都有一個機制，即係將一啲政府嘅官僚拎出嚟，遊街示眾拎出嚟去祭旗啊，係咪啊？但係而家香港咧就話，哇，真係嗰個冤屈嘅冤氣，你話幾重咧？我頭先講過啦，特區政府由消防處過去嗰2年嘅巡查，即係同埋即係嗰個把關，同埋即係呢個政府嘅保安部門，所有嘅部門，屋宇署、建築署、房屋署、勞工處，係咪？所有有關嘅部門，我睇個樣咧，嗱，唔好話我講中咧，係冇一個官員需要負責嘅。咁恐怖嘅事係咪？同埋佢對嗰啲人民嘅感情咧，佢係唔會係完全冷酷嘅。點解咧？
你而家仲要大肆宣傳要叫佢哋去投票喎。我頭先講過啦，即係如果我唔舒服，我病咗啊，我係咪可以唔投票啊？都可以啦。而家咁樣即係咁傷亡慘重嘅，即係世紀大災難啊！你仲喺度同我講投票？嗱，我冇話呢個即係立法會選舉要延期啊！我冇講啊！你其實冇乜人關注呢個立法會選舉啊，講句真。但係問題就話，點解嗰啲受災影響嘅即係嗰啲市民要同你做呢一台戲咧？你其實喺呢個位，呢個世界有一句説話，你唔出聲冇人話你啞嘅啫。即係我哋冇人叫你延期呢個選舉，但係你唔需要拎啲災民嚟做呢個投票嘅嗰個宣傳嘅工具噶嘛。呢個就係即係我覺得咧，嗰啲人咧係即係我都唔知用咩嚟形容啦。我唔會去人身攻擊佢啦。我認為佢哋唔係一般嘅人嚟嘅，佢冇一般人嘅嗰種嘅同理心，嗰種嘅感受，同埋嗰種嘅即係總之佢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人嘅良知嘅考驗，係咪？因為我覺得我以前未見過有香港官僚係咁樣嘅。咁當然啦，佢哋若無其事啊，繼續喺度做呢啲戲。係啊，冇錯。頭先